喂，大件事啦，就快到父親節啦，點樣同老豆慶祝好啊？哇！出街咁多人，自己煮餐好嘅，俾父親食好過啦。咁簡單㗎？用蝦整兩味，咩人都識整嘅，嚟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ng 啊，歡迎大家嚟到大風吹。咁父親節就快到啦喎，我哋嚟緊咧就會用大風一啲產品去做一啲菜式，2餸1湯1甜品。咁咧湯咧我哋會用南北行嘅湯包，蝦咧就會用太高嘅蝦。甜品咧雖然冇時間做，但係我哋都會有推介㗎。咁記得留意片尾啊，我哋會抽獎益大家㗎。喂，阿 King， 煲湯咧，喂，好似好麻煩喎，次次咧都執漏料，又唔熟點樣去搭配，哇，成日都搞到好似1999咁樣。其實煲湯唔難嘅，加拿大咧揾湯料都好容易，但係咧如果你怕麻煩咧，直接揾南北行呢個湯包，啲料又齊晒又方便。我而家教你點煲啦。先將所有材料浸洗30分鐘，然後將啲雞骨放入水度，再出一出水。咁中意可以落啲酒啦，或葱啊、薑啊，辟一辟啲味啦。OK， 咁而家烚完啲雞骨之後咧，咁就將啲雞骨咧放咗啲水裏邊先，咁大概12碗水到啦。然後將頭先浸咗水嘅湯包嘅所有料咧，隔咗水之後，然後逐一擺翻落去。記得放埋最後嗰2塊薑片落去啦，一齊煲。好，咁冚蓋之後咧，大火煲滾，滾咗之後細火煲2個鐘。好啦，今日睇下個湯咯喎，顏色好好喎。咁而家最後階段咧，我哋就係加少鹽調味。咁啊，呢個就隨你個人喜好啦。我落咗半茶匙鹽先，咁啊試一試味，咁就可以上台噶啦。輕輕鬆鬆就可以飲到補腎健脾嘅湯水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會整春卷蝦滑啦。咁我哋會用太高嘅蝦仁喎。係喎，阿 King， 咁蝦咧有分好多種啦，又有頭冇頭啦，又有蝦仁啦。咁如果整蝦滑咧，用咩蝦咧會比較好咧？其實咧大隻細隻咧都冇乜所謂嘅 ，size 30以上都可以啦，單價都比較抵添。咁不過咧，如果唔需要去頭又唔使去腸，咁梗係蝦仁係最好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將啲蝦仁咧倒落攪拌機度咧，就變成蝦滑。我有個問題咧，如果自己懶咧，唔想 blend 咧，用現成嘅蝦滑得唔得咧？得，咁啱咧，海太郎有啲蝦滑可以用喎，咁你直接攞嚟用就可以噶啦，唔使 blend。將啲粟米粒、甘筍粒、羅勒碎、檸檬葉碎撈埋落啲蝦滑度，然後攪勻就得啦。如果啲屋企人咧唔中意食啲粟米粒啦、甘筍粒啦，仲有啲咩可以代替到啊？我建議咧，改為用一啲爽口嘅食材啦，譬如蓮藕啊、馬蹄啊，呢啲都啱嘅，因為佢唔出水啊。我落啲鹽啊、糖啊，加啲胡椒粉落去啦，同埋我哋會加個檸檬汁，加少酸落去。咁最後咧加少少麻油，咁咪香啲。咁咪撈勻啦。撈勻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入雪櫃，大概雪15到20分鐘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將個餡料咧可以擺少少落去個春卷皮嘅正中心位置，低少少啦。記得唔好太貪心，擺太多餡。咁啊，先咧就會下邊接上去，撳一撳，左右兩邊咧接落去 ，OK， 黐實咯，好似個信封咁。我呢個係一個生粉水嚟嘅，咁就更加去令佢黐實啲。唔中意可以攞水都得嘅，咁啊生粉水都可以。再捲埋落去。咁因為咧薄啲咧，你撳扁啲咧，佢煎佢會快啲熟。咁啊，慎防佢如果太厚咧，裏邊唔熟，但係出卷皮已經燶晒啦。好，咁依家咧我就燒紅咗隻鑊，熱咗之後咧，我哋較翻中細火，咁又加啲油落去，記得煎咗封口嗰邊向下煎咗先。咁開翻中火，慢慢等佢上色。千祈唔好心急，因為裏邊嘅蝦滑咧係生嘅，需要啲時間慢慢煎熟。咁啊，費事啲春卷皮燶咗之後咧，個餡又唔熟啦，咁又唔食得咯。
好啦，咁煎到咧一邊金黃色咧，你可以反去另一邊。好，咁啊大概再煎多2-3分鐘咧，我哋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好，咁依家我哋擺一擺喺個網架度擎一擎油先。咁因為春卷皮咧都比較薄啊，所以容易上色。咁再加上我哋已經暗扁咗個春卷啦，所以其實都好快熟嘅。好啦，咁呢個醬咧，我哋加咗芥末啦，然後加咗一個沙律醬入去啦，然後撈勻。咁其實芥末咧就因人喜好啦，你可以落多啲，落少啲。咁啊中意驚太辣咧就唔好落咁多啦。咁你仲可以落啲檸檬汁落去調一調味都得。海鮮粉絲煲嘅材料，梗係唔少得海鮮同粉絲啦。首先呢，將啲粉絲同埋蝦米用凍水浸10分鐘，將啲解凍咗嘅大蝦啦、魷魚啦同蜆落少少鹽，調一調味，跟住呢就落啲粟粉，咁一間煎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咁出水啦。咁我哋就開咗火先，我哋將啲海鮮類咧走咗油先，今日開中火，然後咧倒多啲油落去做半煎炸，唔使擔心，因為呢啲油咧唔會完全加入晒個粉絲煲裏邊嘅，走油之後咧就係隔油啦。我哋一陣會重用翻呢啲油嘅，大約咁多就 OK 噶啦。咁主要係令佢個表面輕輕灼熟咗先，然後先再落個煲度。好，咁你見到咧佢啲油已經熱咗之後咧，咁啊小心慢慢將啲海鮮放落去。好，跟住就可以倒翻起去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咧，我哋用呢個煲仔煮埋嗰個海鮮粉絲煲，咁較個細火，唔好太大火，重用翻頭先嘅油，大概1湯匙左右。將餘下嘅配料咧，順次就落都得噶啦，薑啦，同埋蒜頭、辣椒，一啲蝦米啦，同埋一啲葱白，咁啊炒香佢先。係啦，唔好心急，慢慢炒。好啦，咁大概炒咗3-4分鐘啦。你見啲葱白啊同啲薑都開始軟身啦，開始少少變色啦。咁你可以將頭先嘅走咗油嘅海鮮咧加埋落去，收勻之後咧，咁啊準備落酒，落完酒，咁過一陣，我哋將蠔油啦。生抽、少少鹽，仲有啲黑椒，咁啊將啲水咧加一杯水落去。咦，我見你加啲蝦米水落去，唔係加啲普通水咧，係咪會提鮮啊？係啊，蝦米水又更加有個蝦味啦，令到呢個海鮮煲咧更加香濃。加少少糖，加埋頭先浸咗水嘅粉絲喺面。細火煮大概5分鐘，細細嘅火，如果唔係好易黐底嘅。好，咁啊5分鐘後咧，哇望滾啦，咁我就會輕輕撈一撈，等啲粉絲咧索個汁，哇好香啊！咁將個粉絲篤翻落下邊咧，咁啲海鮮就會上翻嚟啦，咁啊幾靚。好，然後跟住可以上碟。係時候煮埋個飯啦。喂，阿 King 搞咗成個晏晝，成餐咧仲餐個甜品，你整甜品咁叻，有咩建議先？嗱，今次咧我哋用呢個即食花膠羹先啦。風師傅嘅即食糖水，基本上打開就食得噶啦。今次揀咗呢隻花膠羹，加熱1分鐘之後仲好食喎。尤其是整呢啲花膠，一般都要浸成日嘅。如果唔想咁煩，直接去超市買個食都唔錯噶喎。咁你知啦，整甜品都可能整多一集噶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下邊留言，我哋拍一集俾大家睇。好，人齊食飯，好嘢，好香喎！
都唔錯喎。喂，呢個撈飯一流啊，應該。